Hello，大家好。咁因為咧早排我多手嘅關係咧，我用隻手去撩我隻智慧齒，所以就搞到發炎啦。咁喺上個禮拜咧，我都有自己 keep 住用鹽水去沖洗啦，食呢個消炎消腫嘅藥啦，但係都係冇乜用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揾咗我一直睇開嘅牙醫去求救啦。最後就成為咗呢個2700蚊。首先咧，我就照咗呢個1:1嘅細 X 光片，放一個固定器喺我個口入邊，下面係已經腫咗，佢仲要塞到好入，搞到我嘅左上腦係生咗2粒痱子嘅而家。因為照完張大嘅 X 光之後，就發現我上面隻智慧齒係連住個鼻竇生啦，加上過幾日我要去旅行，所以就最後決定要返嚟先搞。當然唔少得仲有洗返乾淨隻牙，過程係非常之痛苦嘅，因為係刺痛嘅感覺。咁最後呢，醫生就開咗3隻藥俾我啦，分別就係抗生素啦、消炎消腫同埋呢個止痛藥嘅。今日係呢個嘅5月15號，係剝牙嘅日子，我而家勁緊張咯。其實我係好驚打嗰支麻醉針，因為我之前試過暈針。怎麼辦？好攰啊！我是流血腫瘤。已經過咗3個月啦，咁最後呢，我就係開咗3刀啦，上下同埋側邊有1刀咁樣。咁其實呢，我而家嘅傷口呢係仲有一細個窿喺度嘅，都係要等時間慢慢等佢好翻啦。成個過程都唔算最痛苦啦，最痛苦就應該係洗牙同埋打麻醉針。支麻醉針呢係有我中指咁長嘅，佢攞出嚟嗰下我都係嚇親咯。最後我應該係打咗3次啦，上下各1支，跟住手術嘅中段時候又補多1支咯。咁2026呢，我又捱過咗一個艱難嘅時刻啦，我又成長咗啦。之後應該唔會再咁驚啦，對於剝智慧齒，因為我仲有另一邊要解決，就遲啲再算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